想同大家傾一傾一套新劇集《非常檢控官》，由我主演噶嘛，播咗2集噶啦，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我睇到一啲留言咧，有好多問題嘅，我想解答下人哋嘅問題啦。首先，點解非常檢控官會用觀念嘅觀，而唔係一個官嘅官咧？唔係人物咧？非常檢控官咧有2個意思嘅，就係一個檢控官啦，我啦，包起人啦，同埋我包起人又有一個非常檢控嘅觀念。呢個非常檢控觀念同一般嘅檢控官有啲唔一樣嘅，就係一般嘅檢控官就希望個犯人入咗嚟，證據夠入罪就 OK 啦。我呢個非常檢控觀念，因為牽涉到我有個鏡反射觸覺症啦，大家都睇到啦。如果有睇過第1集入邊都有解釋呢個係一個咩病嚟嘅，並唔係超能力㗎，係一個病。喺外國真係個醫生有呢個病，佢真係人哋有啲咩感覺，有啲咩觸覺，佢全部係鏡反射到自己都有呢個感覺觸覺嘅。所以佢有時要分散下自己注意力咧，就要玩個 NONO game，好集中精神去玩。玩嘅過程入邊咧，亦都可以令到自己個思想去安靜啲，去沉澱啲，去諗清楚每一件事究竟有啲乜嘢嘅漏洞喺度啦。當佢可以解決到嘅時候咧，佢呢個聯覺症咧就會見到有一啲彩色出現啦。有啲彩色出現嘅時候，即係佢會感覺到呢件事嘅真相，原來差唔多已經係揾得到噶啦。因為包起人呢個角色有呢一樣嘢咧，有好多受害人嘅感覺感受，佢全部都感同身受。佢就想去解救佢哋，令到佢哋可以釋懷。所以就係唔係話嗰啲罪犯入罪就 OK 啦。佢係想希望每一個案件都有一個真相可以還原翻，令到佢釋懷。就好似第1集入邊公孫柏咁啦，一個3無案，又冇屍體揾到，又乜都冇嘅時候，雖然個罪犯最終係定咗罪，但係佢始終都係還原唔到件事究竟點解會咁樣發生，同埋係唔知道個屍體喺邊度。所以就係包起人呢個角色就係負責去做呢樣嘢。除咗罪犯入罪之外，仲可以揾翻個屍體，知道係咩事，知道整體成個事係點。個受害者咧就會釋懷咯。另外有啲問題就我睇見有一啲網上嘅朋友咧就留言就問啦，喂，公孫柏點解會無端端又走嚟律政司做咗你嗰啲同事嘅咧？呢一樣嘢咧而家未講嘅，後邊其實有一個故事係講佢嘅時候咧，就會詳細話俾大家聽佢以往嘅經歷係點啊，所以點解佢今日會走咗嚟律政司呢度啊？慢慢就會去同大家講翻噶啦。第一單案件係完咗啦，就係徐榮飾演嗰個Burger 哥啦。亦都係睇到展鴻飛點樣由臥底變翻個警察啦。呢個人物關係就係咁啦，因為佢喺個查案過程見到包起人其實係呢個觀念係好好嘅，所以佢做翻警察之後咧就同我聯手啦，就加埋公孫柏就成為咗一個滅罪鐵三角啦。所以有好多案件都係由呢個組合去查去成嘅。今日都好得意嘅，今日喺小紅書入邊睇到有啲人咧就將我哋3個就用 AI， 應該係用 AI 啦，就變咗古代嘅包青天公孫策同埋展超，都幾得意嘅嗰張公仔都整得幾得意嘅。都係嘅，大家都係父母官啊嘛，係嘛。同埋而家第2個案件已經開始啦，就係假面人不認妻啦。第2個案件就係港佩同陳曉華啦。呢個都幾得意嘅，亦都係俾到一個信息大家，原來有呢個煤氣燈效應嘅呢一樣嘢嘅，點樣去將啲唔係嘅嘢又講到係，點樣去將所有嘅責任推你身上，令到你自己好自責，咁樣去擾亂人哋一個思想，搞到佢好似一個癲癲地嘅人咁。好彩就有包起人呢個父母官喺度，可以感受到佢嘅親身感受，先知道咦佢好似真係唔係講緊大話。但係點解佢唔係講緊大話，又會有啲咁解唔開嘅事件發生咧？就慢慢就去查，大家繼續睇落去第3集就會知㗎。往後亦都有好多劇情都係好特別嘅，有個赤盤案啦。赤盤案就係點解個靈魂會入咗個盤入邊？個爸爸死咗，向個女申訴，話叫佢查出真相。呢啲都係好有意嘅案件，都要慢慢去拆解嘅。同埋又有好多後邊又關於我嘅 family 入邊嘅一啲關係啦。即係大家都睇到我同我媽媽個關係其實唔係咁好嘅，但係雖然我個心係好愛佢，但係因為我礙於有呢個病，我就有時要避開啲人，令到佢覺得我好似背叛咗個家族咁樣。
咁啊，人際關係方面，咁大家如果有睇就知道張國強嘅 KK 係我上司，係我舅父嚟嘅。咁所以咧，啱啱入職嗰個子正咧，Aska 咧，就其實咧就係我表弟啦，所以佢會叫我人表哥，人表哥。呢啲就係我哋戲入邊嘅關係啦。同埋點解我接到呢個劇本之後，我好中意呢個劇本咧？因為呢個劇本佢之前我哋係一啲主線人物啦，就諗住一啲唔同嘅案件。我覺得呢個架構係好嘅，有8個奇案喺入邊，每一個奇案有唔同嘅嘢啦。咁同埋呢個劇本咧，其實吸引我地方就係佢講好多人性嘅嘢，因為人性嘅嘢先會令到有好多罪案去發生。咁亦都係每一個我哋嘅角色入邊都有一啲人性嘅弱點。咁亦都有一啲自己過往唔同嘅經歷，而令到今日有一啲行為或者係啲遭遇而令到佢點樣去陷入一件有關聯佢自己嘅案件入邊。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人性佢係寫得幾好嘅，衝突同埋矛盾。咁更加言之啦，喺我包希人呢個角色入邊，咁究竟好多時喺呢個仁同義，咁究竟係我哋要揀咩咧？究竟係揀公義定係有啲私心為自己屋企人嘅時候，我應該要包容佢諗辦法定係真係要大公無私咧？究竟而家嘅人能唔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呢啲都係我哋每個人睇完一個戲或者係睇完每一件事之後咧，係可以思考嘅嘢嚟嘅。喺演繹呢個角色方面，就要有一啲對比啦，同之前。即係如果講翻之前又係咁嘅案件嘅劇集咧，就係《飛虎》啦。咁喺《飛虎》入邊，我就係演展 Sir 啦，就係動作擔當同埋好多眼神都要好銳利好 sharp 醒咁樣嘅。咁但係今次演包希人呢個角色咧，就好多嘢都要放得好柔弱好 soft 咁兼且仲要係好冇殺傷力、好仁慈、好慈愛嘅樣出嚟，咁所以呢個對比，我覺得係同我以前演一啲幹探咧，係一個幾大嘅對比嚟嘅。嗱，啱啱Vico 吳偉豪咧就已經係做完臥底翻警察度啦，我哋個滅罪鐵三角咧就真係可以正式成立啦。咁呢個滅罪鐵三角呢個關係咧，我都想講講嘅講下賴慧玲先啦。咁之前同佢喺呢個雙新聞室合作啦。咁其實嗰陣時合作咧，我哋負責一條比較輕鬆啲嘅線嘅。咁所以大家都建立咗一個好良好嘅合作嘅關係，亦都好有默契。因為演一啲輕鬆啲嘅戲嘅時候，要好撞個火花出嚟嘅。咁有時佢諗一啲嘢，有時我諗一啲嘢。呢個演員間嘅信任咧，已經係建立得好好。咁同埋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去分析一啲劇情或者講一啲劇情嘅時候，大家都會去好留心聽住對方嘅對白，有冇一啲唔合理嘅地方，或者有啲架構錯咗嘅地方，或者有啲會令觀眾唔係好明白嘅地方，大家係互相去互補不足去聽。所以呢個關係入邊，我覺得我同佢咧建立一個演員嘅信任咧，建立得好好。咁除咗喺戲內入邊，大家好有默契譬如我講1，佢已經知道2、3、4。其實喺戲外都係嘅，我哋兩個嘅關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鐵三角其中一員。咁另外有吳偉豪咧，就係上一次就做我仔啦，呢個有種好男人。咁今次就正式做拍檔。咁當然唔同關係啦。上次佢好叛逆我好抗拒我今次就大家惺惺相惜。佢喺無論角色或者佢真係一個演繹上，佢都成熟咗好多。我覺得咁無論佢年紀啦，都成熟咗嘅。咁所以今次我覺得佢係好稱職，演呢個年青嘅幹探，亦都演得好有說服力，亦都係好有幹探嗰種氣質所以我呢個展 Sir 交俾佢，我都交得放心。咁往後落去再有啲咩劇情咧，大家要睇啦。同埋大家又想有啲咩留言問咧，關於劇情嘅嘢，我哋可以互動下添。